大家好，我係偉仔。大家有冇諗過點解美容儀器咁中意有微電流呢？除咗基本嘅緊緻拉提之外，原來微電流都有唔同嘅種類，以達至唔同嘅護膚效果。今日都會同大家詳細講解。除此之外，偉仔最近真人實測咗一部微電流神器，佢嘅原理、用法、使用前後對比等等，今日都會同大家如實報道。等大家睇完呢條片之後，都可以變成微電流達人。開始之前，歡迎大家追蹤呢個頻道以示支持。事不宜遲 ，Let's go！講微電流之前，同大家極速上一堂皮膚生物堂。我哋塊面本身嘅肌肉同皮膚都係靠微弱嘅電流傳遞信號，普遍我哋叫佢做生物電。生物電主要都係細胞通訊、神經傳導、肌肉收縮同埋新陳代謝嘅基礎。偉仔，可唔可以講中文啊？簡單啲講，後生嘅時候電力強啲，皮膚就會緊緻啲。隨住年紀、壓力等等嘅因素，電力慢慢變弱，皮膚就會開始鬆弛。美容儀器嘅微電流一般能夠刺激皮膚嘅肌肉層，就好似做 gym 咁，面部底層肌肉 firm 咗，就可以達到緊緻拉提。普通微電流儀器一做完，塊面即刻 firm 咗，但係就唔夠持久。要幫皮膚實實在在咁樣叉足電，就要由底層做起。今日分享嘅 ZipHalo 係一部中高階嘅家用微電流儀器，佢唔單止有普通微電流，仲有納米微電流 （Nanocurrent），係市面上唯一一款擁有納米微電流技術嘅品牌。偉仔，部儀器咧同埋納米微電流有咩用㗎？今日介紹嘅 ZipHalo 響呢度，納米微電流同生物電電流相近，能夠針對唔同嘅膚質問題長期改善，幫皮膚叉足電。簡單啲講，微電流可以即時拉提緊緻輪廓，而納米微電流可以長期刺激膠原，亮膚緊緻。呢部 ZipHalo 獨家採用咗雙波形技術，結合咗兩種微電流，即係話一部儀器即時效果同埋長期改善都可以一次過做晒。而官方程式 ZipUp 更加提供咗17款唔同嘅療程，透過調整微電流嘅波形形狀、正負極、強度等等，達到緊緻皮膚、拉提美白、減褪細紋、豐唇、暗瘡護理等等唔同嘅效果。每個 Zip 嘅療程都係根據咗科學原理同埋臨床測試，運用咗以上元素嘅特定組合去設計，支援唔同皮膚嘅需要。外形方面 ，ZipHalo 有一個開關掣、兩個圓形嘅導頭，超級輕巧，隨刻附送導入膠。至於 ZipHalo 嘅用法非常之簡單，洗完面搽入導入膠，大約3泵左右。一開機內設咗4分鐘嘅 Lift 緊緻模式，或者可以連接佢哋嘅 Zip App， 揀好你想要嘅療程，就可以睇住 App 裏面嘅教學影片，同步跟住做。療程完成之後就會自動熄機。官方建議1星期使用3至5次。我用 ZipHalo 嘅時候，都會配搭翻佢哋嘅銀色保濕導入膠。我自己中意佢舒緩鎮靜得嚟，又夠滋潤。療程方面，我最常用嘅有3個療程。第一個就係我最中意嘅10分鐘 Collagen Boost。一開始我都根據程式嘅影片去做，做多幾次開始熟悉步驟之後，我就將影片縮放，咁一邊碌面一邊碌手機。第二個我常用嘅就係內置4分鐘嘅 Lift， 因為有時太懶，但係又唔想完全保養，就用呢個4分鐘嘅療程，貪佢夠方便。第三個最常用嘅療程係分半鐘嘅 Pimples， 因為或者我係油性暗瘡皮膚，生暗瘡嘅時候呢，我就會用呢個療程啦。我記得第一次揀 Pimples 嘅時候，心諗會唔會其實呢17個療程佢嘅微電流輸出都係一樣嘅呢？但係當我根據影片用嘅時候，先至發現原來 Pimples 係單邊指定嘅導頭呢，先至有微電流嘅啫。呢段片之前講，透過調整微電流嘅波形形狀、正負極、強度等等，達到緊緻皮膚、拉提美白。原來係真㗎。家用美容儀第一大守則就係持之以恆使用。我用咗1個月左右，膚質開始變得均勻，泛紅嘅地方慢慢減淡。用咗2-3個月左右，虎紋變淡，皮膚緊緻咗，增加咗光澤同埋白淨咗。大家記得持之以恆，令到皮膚越嚟越好。有電方面，第一 ZipHalo 機身超級輕巧，容易收納。我上次帶埋去旅行咧，都係非常之方便。第二，市面上獨家納米微電流，多重功能於一身，照顧到唔同嘅皮膚需要。第三，官方程式教學非常之清楚，對於新手上路嘅朋友仔就會非常之容易上手。第四，導入膠滋潤唔漏。一開始搽導入膠，我覺得好滋潤，但係就會擔心會唔會之後好難去洗。出奇地碌完儀器之後，簡單用清水就已經可以洗得好乾淨。非常之 user friendly。缺點方面，第一，機身輕巧，用完之後記得好好收納，如果唔係跌咗就有機會損害機身㗎喇。第二，儀器嘅功能同埋價錢都係屬於中階，如果有屋企人同埋伴侶咁樣一齊使用，咁就更加超值啦。最重要資訊嚟啦
而家使用偉仔專屬嘅優惠碼，喺 Zip Beauty 嘅官方網站選購 Zip Halo 儀器套裝、導入 gel 都會享有9折嘅優惠。香港同英國嘅官方網站都用得㗎。咪住，仲冇其他優惠啊？咁就要留意以下更重要嘅資訊。喺2月2號至25號期間，使用偉仔亞洲期間限定嘅專屬優惠碼，選購佢哋嘅 Silver Gel 套裝，將會係有800折嘅優惠。除此之外，佢哋仲另外送多一支 Complex Gel 俾你。想以最優惠嘅價錢去入手嘅話，大家千祈唔好錯過啦！今日嘅分享就差唔多啦。如果大家有任何嘅問題，或者都想分享下你對 Zip Halo 嘅睇法，歡迎喺下面留言。最後歡迎大家追蹤呢個頻道以示支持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